What's up everyone? I'm Brandy。冇啦落雨呢度，我哋都2星期冇拍片啦。本身係諗住等我隻眼好翻，我先再拍片嘅。但我發現我隻眼咧要再做一個手術先可以好翻。咁就係我前排咧就去咗做一個 Smile 嘅眼手術啦。我右眼做完咧都係第2、3日咧就好清晰，之後左眼咧都仲係有啲近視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就有一隻朦一隻清嘅眼嘅感覺，幾迷茫啦。下一次再去做一個 PRK 嘅一個矯視手術咧，淨係放左眼，咁我就睇嘢就可以清晰翻好多啦。但係我自己有少少擔心啊，因為我之前配眼鏡都要配一啲4角形，唔可以配圓形眼鏡嘅。我戴圓形眼鏡我就會頭暈，好似係關我眼球角度視係比較特別，所以係好麻煩啦。如果我2隻眼係正常啲嘅話，我就唔會係咁樣。其實我揸車嗰啲係冇問題，一個有近視，一個好清嘅眼咁樣。有時候望嘢望得耐咧，就會有啲頭痛咁樣啦。咁希望下一次手術咧係會盡快好翻隻眼啦，因為我而家係可以唔使戴眼鏡嘅狀態，但係就好奇怪咯，就係都係仲朦朦地嘅感覺咁樣啦。呢個就再遲下 update 俾大家知。咁我前排我生日，我本身係諗住即係做完呢個 Smile 嘅眼手術咧，就開開心心咁樣啊，俾自己一個禮物之後睇又好清咁樣。但係而家咧仲爭少少，咁我生日咧就普普通通就出咗去食嘢咁樣。今日我哋就食 Dare，咁就喺 Kissland 度好出名嘅一間鋪頭。今日就我生日啦，所以我就諗住即係出去食下嘢啊，慶祝下咁樣。我本身一直都好想試呢一間，因為都幾出名咯，打個卡咁樣咯。既然今日我生日，如果唔係生日咧，其實我都未必會食 brunch，因為我唔係話真係好中意食 brunch，唔係成日食嗰隻。咁我就覺得有個 brunch 其實幾好食嘅。另外一間叫咩啊？嗰間 brunch OED 啊，係啊，嗰間我哋都食過，都好出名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太好食咯。我就嗌咗一個 Bacon Benedict， 佢啲 sauce 係好好食，佢啲蛋咧都係整得好好。同埋佢好搞笑，佢有啲細細粒嘅薯餅俾你，我覺得幾好食。咁我哋買單嗰陣咧，唔知點解明明又可以同嗰個 server 講話，今日係我嘅生日啦。之後個 server 咧就今日你生日啊，之後話生日快樂。佢又問我要唔要一個免費嘅 cookies，之後就送咗一個免費嘅 cookies 俾我。明明就幫我攞咗一個免費嘅 cookies。係啊。幾 nice 嘅佢，咁我哋而家就去一間 coffee shop， 我都想去好耐嘅，就係喺 Kissland 附近嘅，係一間細細地嘅鋪頭。咁因為我一直都冇去，原因係因為佢好遠咯，佢嗰度好似好少位泊車嘅，所以我一直都冇去到。要俾錢泊車去一間 coffee shop， 我就唔會去嘅，除非佢真係好好飲、好出名啦。不過好好彩，而家都唔係話落好大雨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知點行啦。其實都算 OK 咯，個天氣。佢凍到震咯，係咪？係咪好想翻架車度咧？啱啱好似行咗好耐都未到，而家仲有8分鐘。行13分鐘。係啊。之後食咗一個都幾好食嘅蛋糕，主要都係同妹妹一齊過咁樣咯，都冇話啲咩特別咁樣。之後妹妹而家有得坐喺度等我啦。咁我本身咧，因為我情緒比較低落啦近排，咁我都冇諗住拍片或者剪片咁樣，因為我睇手機咧睇一陣都覺得隻眼好攰。但我諗起咧，我已經2星期冇鋪片啦，我又怕大家好擔心我哋2個唔知點咁樣，所以就決定去 update 俾大家知我哋近排係點。關於我哋嘅 work permit 咧，我哋都依然係冇消息嘅，都等咗2個星期左右。拍完嗰段片之後咧，我哋又揾咗即係幾個 MP 幫手，但係最主要幫到我哋嘅咧就係 Coquitlam 區嘅 MP。咁因為我哋住 Coquitlam 啦，所以我哋就揾翻嗰一區嘅。我哋試過揾 Port Coquitlam 嘅 MP， 但係都係幫唔到手嘅，所以佢都係叫我哋去翻去揾翻你個區嘅 MP 咁樣。咁我哋就揾咗我哋個 Coquitlam MP。咁一開始我哋都冇 expect 佢會幫到我哋手嘅，因為我哋打電話過去咧，唔係個議員直接聽，類似議員嘅 assist 咁樣聽呢個電話。佢嗰陣時就話幫唔到我哋，但係就可以幫我 check 下啲 PR 嘅 status 咁樣啦。但係後尾最快得到回覆嘅，竟然係我哋 Coquitlam 嘅議員。咁個議員咧就好 helpful， 好好咯，好快就已經幫我哋去即係交表啊，將我哋個封 recall
reconsider 嘅 email 咧就交俾 RCC， 咁之後 RCC 嗰個員工同埋 supervisor 咧，佢哋都睇咗我哋個 reconsider 啊。我哋希望今個月內會有啲回覆咯，因為而家暫時都係未有任何嘅消息咁樣。RCC 個 supervisor 睇完我哋個 reconsider， 佢係話我哋 application 冇問題啊，係冇出錯嘅，所以就係唔知點解冇批到咁樣。亦都好感謝大家去幫我哋啦，因為我哋上一段片出咗嘅時候咧，都幾多人去幫助我哋，有人去 IG DM 我哋啊，仲有啲做移民顧問嘅律師嘅觀眾去幫助我哋解答我哋嘅問題，我哋都好感謝你哋去幫助我哋。有 YouTube 嘅留言啦，我知道有好多留言去支持我哋，亦都有啲留言係叫我哋翻香港咁樣。但係我哋即係呢幾日嘅決定就係我哋都未必會翻香港，因為我哋都係真係幾中意加拿大咁樣。哇！而家落好大雨，但係啲人照喺度放狗。哇！但係個天唔係好黑嘅咋。咁我而家就入翻嚟講，因為就係太大雨啦，費事一陣淋濕自己。好感謝每一個觀眾、每一個人睇完段片都去幫我哋，因為大家都用唔同嘅方式去支持我哋，所以非常之感謝大家去幫助我哋。咁我呢一排咧都冇咩心機拍片啊嘛，之後我哋又出咗去食嘢，都遇咗幾個觀眾之後，佢哋都好好啊。我記得有觀眾咧喺我哋喺 Crystal Mall 度食嘢，佢過嚟去問下我哋，關心我哋咁樣，即係好明白我哋嘅感受啊。咁傾咗一陣偈，我都好感謝佢去行過嚟之後去關心下我哋咁樣。之後茶檔嘅老闆娘咧都請咗我哋食個炸燒賣。嗰陣時美美咧個心情都唔係話太好低落嘅。當個老闆娘請我哋食炸燒賣咧，美美就好開心啊。之後佢話今日令到我開心嘅嘢咧就係有燒賣食咁樣，仲要好好食咯個燒賣。哇！咁大雨嘅？係啊。主要係有陽光咁大雨，我本身上嚟行啦，都未開始行，等佢落完啦唯有。個炸燒賣你覺得點啊？好食啊，同埋我唔知啊，就係令到我成日嘅心情好好咯，即係唔係話要有嘢送先至心情好，但係哇冰嚟嘅喎！嚇？我唔覺得咁大聲啦。冰嚟㗎。哦，係嗰個心意咯，就令到我覺得哇，真係好溫暖啊咁樣咯，即係就令到我嘅心情好好。其實而家暫時都係淨係可以等下咯，其實真係好想可以即係快啲有消息先可以做到下一步咁樣，我係覺得好麻煩咯。但係我想上嚟行下之後，你同我落冰雹，有冇搞錯啊？冰粒啊！我都係想上嚟放鬆下啫。俾我出去行下，即係我好難去 plan 之後嘅嘢咯，所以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被限制嘅感覺。係咯，咁我今年嘅生日願望咧，其實就係想快啲有 PR。我希望今年就可以俾個 PR 俾我，之後我哋就可以翻香港探屋企人又好，去邊度都好，個人安心啲又好。即係有觀眾叫我唔好睇留言，唔好理一啲人話叫你翻香港啦。其實我係真係有諗過翻香港嘅，但係我哋都係 prefer 留翻喺加拿大，因為我哋真係住咗喺度接近3年，我哋都當咗呢度係自己屋企咁樣，都係好習慣呢個生活模式啊，呢度所有嘅嘢。而好多嘢都係喺度3年，雖然我自己就冇建立咗啲咩啦，但係美美就都有官明嘅一個 career path 喺度，所以喺加拿大生活咧，其實好符合我哋未來嘅生活嘅。嚟緊今日月尾咧，美美就會做 smile 啊，美美應該會幾順利，因為佢兩隻眼都係幾正常嘅，係我隻眼係有少少特別咁樣咯。而我就4月幾咧就再去覆診，之後就再約期去做第2次手術啦。咁就希望我順利。係咯，都好感謝大家好支持我哋兩個去睇我哋啲片，同埋願意去即係關心我哋同埋擔心我哋。希望我哋快啲有好消息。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咁我哋又遲下再 update 俾大家知。